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我哋今日咧就係要自製扭蛋機教法嘅。咁我呢個扭蛋機就10蚊啦，呢個就係2個5蚊硬幣啦，一個嘅10蚊硬幣同埋一張嘅10蚊紙幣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預備咗2個5蚊同埋一張嘅紙幣嘅。咁係啦，咁我哋就入咗5蚊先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就係逆時針扭啦。咁係啦，就有樣嘢跌咗落去啦。咁我哋就睇下跌咗啲咩先。咁就係跌咗呢個嘅方家姑姑嘅嗰個電話嗰個先跌啦。咁我睇下仲有冇先，好似冇啦。咁然之後我哋就要入呢張嘅10蚊紙啦。咁我就係咁樣對接啦，再對接，咁亦都係唔夠嘅，咁再對接啦，咁就入落去啦，就入咗啦，就扭，好似跌咗，睇下先，係啦，咁就有我呢個嘅自製 Gucci 啦，睇下仲有冇先，係冇啦，呢個嘅自製 Gucci 啦，同埋呢個嘅方吉姑姑嘅鎖匙扣嘅。咁係啦，咁我就講緊材料先啦。首先一個盒啦，比我之前嗰套嘅扭卡機咧，嗰個盒要大啲啦。膠剪啦，一張嘅紙啦，顏色筆啦，即係我呢個就係英國嘅國旗嘅。係啦，咁一啲嘅發泡膠顏黑紙啦，一啲嗰啲嘅膠杯啦，我就用咗